Hello，大家好，我係你哋安全帳幕係 Alan 啦。咁呢10月份呢，我哋都有兩講嘅 Toolbox Talks 嘅。咁其中一個呢，就係今日所講嘅主題，就係密閉空間工作安全七式。咁呢，首先呢，都同大家講翻啦。咁記得就係呢一個嘅訓練呢，就唔可以中途離開啦。咁要由開始聽到尾嘅嚇。咁同埋呢，聽完之後呢，就麻煩大家就填翻你嘅全名嘅姓名啦、簽名同埋作答3個問題就可以噶啦。咁最後記得呢，就要撳翻個提交 submit 個掣，先至收到你嗰個當日嘅個訓練個記錄嘅。好啦，咁我哋開始啦。咁密閉空間工作呢，其實呢就分開，其實係啲井啊、污水渠啊、地底啊嗰啲咁嘅喉管裏邊啊，甚至喺可能有啲線槽啦，咁有啲電纜嘅線槽、啲信號嘅線槽啦。如果 MTR 嚟講，都係地底裏邊都係應該有啲線路線啦，或者各樣嘅電啊、電纜嘅都會有機會喺嗰個誒地底下邊嘅，係啦。咁咧，你都可以睇下，大家都留意下啦。咁其實業界都見到有啲情況，就係話有啲意外啦。咁都不少嘅嚇。咁啊，就算唔好講話喺而家呢個記錄裏邊2021、2023啦嚇。咁其實都當中都有好多好多喺關於地底工作時候咧，就出現咗好唔同嘅意外嘅。咁啊，大家要留心去聽下，即係自己嘅工作範圍有冇呢一類嘅工種，同埋有冇呢一類嘅類似係要落密閉空間做嘢時候要注意嘅地方啦。咁咧，喺密閉空間裏邊咧，其實咧，乜嘢叫做，首先大家分享下究竟乜嘢係密閉空間呢？咁其實密閉空間裏邊咧，其實有嗰個叫做指明嘅危害嘅。咁你見到圖畫裏邊咧，就見到有啲叫做氣體嘅中毒啦、缺氧啦、被水淹浸啦、被固體淹浸啦、淹沒咗啦嚇，咁甚至係熱嘅危害啦、火警爆炸嘅。咁呢五大類嘅我哋叫做呢一類嘅類別嘅指明危害呢，我哋咧稱之為呢就係密閉空間。咁呢就喺呢啲地方裏邊呢，其實呢，我哋通常都會喺一啲嘅頭先所講嘅地底下邊啦、沙井嘅地方啊、密閉嘅場所啊，包括可能有啲氣缸或者一啲嘅即係啲容器裏邊啊，可能做一啲嘅清洗工作都會洗水缸啦，類似好似你洗水缸啦，或者係洗一啲嘅氣缸啦，各樣嘅現有嘅缸啦嚇，咁都係一個密閉空間嚟嘅。咁甚至你哋落下邊沙井做嘢都係一個密閉嘅場所嚟嘅。咁唔使再講啦。咁如果喺一啲吞爐裏邊都係密閉啦。咁但係吞爐裏邊因為有開抽風呢，咁呢一樣嘢就避免咗就呢一個嘅危害嘅。咁其實呢，就係做一啲嘅妥善嘅評估同埋相應嘅個安全嘅措施係非常重要嘅。咁呢，我哋首先呢，留意頭先嗰咁多種危害裏邊呢，其實第一缺氧就係話當一個進行一個密閉場所裏邊呢，有機會嘅呢喺個地底裏邊呢係缺貧嘅，甚至氧氣係比較好低好低，甚至係低到真係幾乎係冇氧氣喺入邊咁滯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仲有啲咩有害有毒嘅氣體咧？咁咧喺密閉空間裏邊咧，有啲我哋叫做硫化氫啦、一氧化碳啦、甲烷啦嚇，甚至有啲叫 CO2 嘅二氧化碳喺入邊嘅嚇。咁流動嘅固體液體咧，就係話講一啲嘅泥土啊、一啲嘅水突然間排出啊、污水啊，或者雨水啊嚇，甚至沖咗啲淤泥啊咁樣咧，突然間排泄出嚟喺個沙井下邊咧，嗰個排洪井咧下邊嗰個渠嗰度咧排出嚟嗰啲咧，就突然間會流出嚟又會沖出嚟嘅，就係有呢啲咁嘅情況，有啲咁嘅危害啦。咁頭先想講咧就係甲烷啦，有啲極度易燃爆炸性嘅氣體就係講緊係甲烷啦，火警爆炸就係呢一種嘅氣體啦。咁落到下邊咧，咁咧就因為唔通風啦，咁所以咧下邊咧個溫度咧相對於咧都係散唔到熱嘅，咁所以如果人落咗去做嘢咧，都會引致到自己嘅人體咧就會體溫上升，咁甚至會咧引起中暑嘅。咁所以咧。
據此即係有呢一類嘅潛在危險呢，咁點算呢？咁一定要做翻啲叫密閉空間嘅須知嘅嘢啦。咁啊，首先呢，就係話呢，你進入之前有冇足夠嘅工具呢？嚇，同埋呢，你進入之前有冇考過牌呢？你係咪合資格人士先至可以進入密閉空間呢？嚇，咁你又要出去讀一個叫做CW 啦嚇嘅一個核准工人啦嚇，首先就要落密閉空間做嘢嚇。咁首先個人你本身係要合資格，你有經驗或者你有知識嚇，咁先至可以係進入個場所裏邊做嘢嘅。咁同埋咧，有冇足夠工具啦？嗱，好似呢度第一件咧就提供個通風嗰個工具啦，保露華啦。咁密閉咧，其實咧，首先咧，你未落去做嘢之前咧，你做一個叫做我哋叫風險評估啦，嚇，咁一定係要有一個合資格人士去做一個評估啦，一個 CP 啦，嚇。咁去做一個評估咧，佢要試氣啦，要睇晒地底個環境究竟係合唔合適落去做嘢啦。嚇，咁當即係試過晒亦都係發現到有問題嘅時候咧，第一個評估表裏邊咧就要係相對要做翻個風險評估喺個評估表嗰度做翻個措施啦。咁例如你見到咧有啲譬如打啲鮮風入去啦，吹走一啲嘅將啲鮮風啊帶翻啲氧氣咧喺個密閉空間裏邊啦。咁亦都係吹走一啲有害有毒嘅氣體啦嚇。咁第二咧就有冇一啲上鎖掛牌？上鎖掛牌嘅原因就係可能喺你做嘢嗰個沙井啊，或者係嗰個排洪渠啊入邊咧或者係一啲嘅渠道入邊做嘢嘅時候咧，有冇一啲即係一啲電力啊、機械啊、氣動啊、液壓等嘅嘢係會有排，即係要即係要鎖住佢咧，令到就唔會喺呢啲地方去排泄出嚟嘅嚇，即係排放出嚟嘅嚇。咁所以就要留意翻有冇一個做好一個叫上鎖掛牌啦嚇，避免頭先所講嗰啲流動液體啊、固體咧就係會衝咗出嚟啦嚇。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咧有冇三腳架啦，有冇做翻好嘅圍封啦，有冇即係採取一啲防止一啲嘅氣體啊、蒸汽啊、塵埃啊、煙啊、自由流動嘅固體進入咗呢個密閉空間啦嚇。咁呢啲嘅措施係非常重要嘅嚇，一定要做翻好耐嚇嘅。咁開工頭先我所講啦，人咧方面咧就要點咧？就要有有個叫許可工作證啦嚇。咁當然頭先我所講嘅 CW 啦嚇。咁合資格人士要進行一個風險評估，隔離一啲嘅所有設施嘅個成效係咪真係全部隔離晒啦？咁有冇清除咧？正如嗰啲淤泥啊、沉澱物喺個地下度啦。因為咧好多時咧，喺密封間有啲淤泥啊，有啲沉澱物咧，你一踩落去咧，嗰啲咁嘅有毒嘅氣體就會喺個淤泥會走出嚟嘅。咁所以咧，有冇清理咗先咧嚇？有冇用一啲工具啊、水壓槍啊嗰樣嘢沖走晒、洗乾淨晒先至去做嘢咧？咁另外有冇一啲空氣嘅測試嘅結果咧？譬如 CP 要度氣啦，可能要地下有啲淤泥要篤篤佢係咪真係有啲硫化氫啊？有啲我哋叫做嗰啲係啦，即係較重嘅有害有毒嘅氣體喺下邊嘅嚇。咁所以就要去做測試嘅時候咧，都要有相當經驗啦。咁嗰個CP 嚇，咁去做一啲嘅測試啦，同埋分開唔同高度啦，最底啦、中間高度同埋最高嘅高度去測試三個高度啦嚇。咁亦都係咧，開井嗰度留意嘅咧，就唔可以企喺上風，唔可以企喺下風位嚇，一定要企喺上風位。如果唔係咧，就即係講緊嗰啲沼氣咧，其實咧一旦高濃度嘅沼氣或者係硫化氫咧，都可以致命嘅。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冇掉以輕心。開井嗰個時候都特別要更加要留意啦。咁咧就喺密閉空間，當然咧要展示翻工作許可證同埋危險嘅評估表喺個進出入口啦。咁呢一個係最緊要嘅嘢嚟嘅。咁另外咧，個人防護裝備一定要帶翻足啦。咁究竟我哋要帶咩個人防護裝備咧？咁陣間就會同大家去講一講啦。好啦，咁咧第三樣嘢啦，一定要完成一個叫認可嘅訓練啦。安排候命人員喺出邊咧，個 standby person 要特喺出邊咧，就係候命啦。有咩事嘅時候咧，佢係可能拉翻個三腳架嗰個搞嗰個手把咧，搞翻
嗰位同事出嚟嘅嚇，咁所以就大家要留意翻啦。咁另外咧就係咧喺嗰個候命人員裏邊咧，其實咧佢係保持住咧監察住咧，即係有冇異樣啦，即係出邊咧就有冇一啲有冇啲遇到真係可能緊急落大雨啊，或者各樣嘅時候就要通知疏散啦。即係如果見到出邊嘅氣候開始有轉變嘅時候，就要通知翻裏邊嘅同事要疏散啦。咁呢啲情況有冇做好咧？咁啊，同埋即係佢有咩事嘅時候，亦都係通知其他人啦，甚至消防員、警方去協助、去幫助救援呢啲咁嘅真係受傷嘅人嘅工友嘅。好啦，第四樣咧就咁點樣預先制定咧緊急應變嘅計劃咧？咁記得就係話，我哋未開工之前咧，咁而家咧即係業界都係要求咧有一個叫 Code of Practice 咧，一個叫做我哋要跟一個叫做標準啦嚇，即係行頭要做嘅標準。點個標準係點咧？就係要你未做密閉空間之前都要做一個叫緊急嘅演變嘅計劃，即係大家要去有個 emergency plan 啊，當係有個人真係受傷或者係暈低咗嘅時候，你點樣拯救翻佢出嚟咧？嘅工具咧，吸唔吸發到咧嚇？咁呢啲亦都係喺呢度緊急呢個應變計劃裏邊咧，係最重要一環嘅。咁咧最重要就係有冇提供到對講機啦、三腳架啦、認可嘅叫 BA 啦、呼吸嘅器具啦，咁啊有冇安全帶啦、救生繩啦，同埋隔離呢個三腳架連校車一定要有嘅。咁同埋咧第五樣嘢咧，一定要持續監測呢個氣體嘅。咁而家咧就同以前個例唔同啦。而家入去咧密閉空間做嘢咧，一定要有持續監測入邊嘅氣體有冇突然間有啲有害有毒嘅氣體走咗出嚟，係大家唔知嚇。咁所以咧就通常就係會放喺個同事嘅身上邊啦嚇。咁監察住啦，一響機嘅時候咧就招呼翻上邊啦，甚至真係睇下自己嘅 BA 夠唔夠氧氣咧，就預夠足夠時間就要撤離嘅。咁同埋咧，就有一個叫做咧，我哋叫做懶人鐘啦。當嗰個人暈低咗嘅時候咧，呢個懶人鐘你唔撳熄佢咧，就越響越大聲咧。等到出邊候命人員 standby position 聽到，知道你暈低咗，就會佢用嗰個手架搞翻你上嚟嚇。咁啊，連人就會搞翻你上嚟去救翻嗰位相關個傷者嘅。咁第六樣嘢就安全嘅設備啦。咁安全設備咧，其實救命孖寶係兩樣嘢啦。一個叫懶人鐘，一個咧就氣體監察儀。咁呢兩樣嘢係嚇。咁咧實施有效嘅監督啦。咁咧其實喺老闆啦、東主啦同埋承辦商咧，就需要咧就有個叫監管嘅制度咧，去監管翻呢個密閉空間有效咁樣採取一啲安全嘅預防措施嘅。係令到有持續有效，同埋咧有冇採用一啲叫做出入掛牌嘅制度啦？喺出邊咧，好似呢張圖咁啦，將自己嗰個私德你出去上過嗰啲密閉空間嗰張證，你入去做嘢時候要掛翻喺出邊，等人哋知道入邊有幾多個密閉空間嘅人員喺入邊做緊嘢嘅。咁呢樣嘢咧係非常好嘅嚇，你出翻嚟咧就攞翻啦。咁有冇呢一個制度咧嚇？第二樣嘢咧，而家咧業界都添加咗就係話咧，要有個叫做監察，有個鏡頭，有個叫做CCTV 啦，咁就監察住嘅嚇。咁咧就監察住個喺個入口同埋喺入邊嚇。咁睇翻個工作情況，有冇人即係喺入邊嘅時候有冇遇一啲嘅困難啊，或者遇一啲危險嘅嚇。好啦，咁總結翻咧，其實咧密閉空間咧，其實大家都知道都比較危險嘅嚇。咁我頭先所講呢七式咧裏邊咧，其實咧每一個環節每一式都係好重要嘅關鍵點嚟嘅。咁大家咧或者真係資料實在真係今日都比較多，咁唔緊要嘅。如果大家覺得都可能未必記得晒喎，唔緊要嘅，可以重溫翻，可以攞翻嚟聽下或者睇下究竟咁我哋今日學咗啲嘢，或者係講緊密閉空間嘅有咩留意，大家都試試可以睇翻。同埋呢一個嘅訓練嘅章程啦，今日我哋嗰個訓練嘅內容咧，都會擺上翻我哋 WhatsApp 嗰度咧，俾大家去參考同埋 download 嘅。
好，咁以上咧就講咁多啦，咁所以就大家去作答埋3條問題，記得撳翻嗰個 submit 掣啦，填翻你嘅全名，記得係全名喎，如果唔係我唔知你係邊位啦，同埋要簽翻個名，咁就可以噶啦。唔該晒咁多位。